做錯咗啦，都話唔係咁做噶啦，咁樣做先啱噶嘛，下次唔好咁做啦。呢啲説話，你係咪都聽到耳熟能詳啊？耳熟能詳嘅意思即係你聽咗好多次，聽到都熟晒啦。Hello，我係 Becca。之前嗰3集，我哋講過一啲溝通嘅技巧，譬如點樣用同理心同細路仔溝通。今集我哋會講下點樣問問題。等細路仔聽到呢啲問題之後，唔會淨係話有、係、冇、唔係，而係會諗下嘢去思考。同之前嗰幾集一樣啦，我哋會用唔同嘅例子，分開唔同嘅歲數組別去傾呢啲嘅問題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。我哋嘅第一個故仔係關於4歲嘅小美。小美佢坐咗喺地下度砌積木喎，砌砌下砌唔到，喊啊！媽媽見到佢就好想話佢，又喊，砌唔到咪再砌咯，唔使喊啊嘛。但係媽媽諗起我哋之前嗰3集講過嘅同理心同埋其他嘅溝通技巧，佢冇咁樣講啊，反而佢深呼吸，唞咗啖氣，踎低咗喺度望住小美，同小美講：砌唔到好穩陣啊嗬。小美望住媽媽，點下頭，跟住媽媽繼續講：你砌緊啲咩啊？小美就同媽媽講：我想砌間屋啊，但係成日都跌。媽媽就問小美：有咩方法可以令間屋唔跌呢？小美冇答媽媽喎，跟住媽媽過咗一陣間就問小美啦：我可唔可以幫下你啊？喺呢個故仔入面，媽媽有啲咩係做得唔同咗呢？佢冇第一時間就話小美咁樣都唔識，等我教你啦，唔使喊啦。反而佢用同理心去講咗小美嗰一刻嘅情緒出嚟，好穩陣啊嗬。另外，佢用開放式嘅提問去了解小美嗰一刻做緊嘅嘢，等小美有機會去講。仲有啊，媽媽踎低咗，同小美有眼神嘅接觸，呢一啲身體嘅語言都好緊要㗎。第二個故仔係關於8歲嘅樂樂。樂樂拎咗佢份數學嘅測驗卷返嚟喎，媽媽見到好多錯嘅地方啊，佢好想講，咁多錯嘅地方嘅，我哋明明咪溫過書咯一齊。但係佢冇咁講，因為佢又諗起我哋之前講過嘅嘢。佢唞啖氣之後同樂樂講：你坐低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，究竟有啲咩地方你係唔明啊？樂樂佢冇望媽媽，坐低咗同媽媽講：有一條我抄錯咗題目，有一條我睇錯咗個數字。媽媽好想講話，咁大意㗎，都叫咗你要睇㗎啦。但係佢冇咁講，反而佢問樂樂：如果下一次測驗你想減少有呢啲錯誤嘅話，你可以點做呢？不如我哋一齊合作啊！你諗辦法，我就幫你寫低。跟住樂樂就講咗話：我下一次呢應該去睇翻份卷。媽媽幫樂樂寫咗，佢就問樂樂：呢張紙你想擺喺邊啊？樂樂就話：我要擺喺個鉛筆刨隔離，我成日睇到就會記得㗎啦。喺呢個故仔入面，媽媽又做咗一啲咩唔同嘅嘢呢？佢冇即刻去鬧樂樂，反而叫樂樂坐低，諗翻佢做錯咗啲乜嘢。佢俾樂樂知道，
做錯嘢唔緊要㗎，可以諗方法等下一次做得更加好。佢冇教樂樂應該點樣做，反而用問題去引導樂樂去思考，仲等樂樂知道原來佢唔係自己一個㗎，媽媽係會同佢合作一齊去諗辦法。第三個故仔係關於11歲嘅朗朗。有日，朗朗放學返屋企，黑住口面喎。佢放低個書包之後，就攞咗個遊戲機出嚟打啦。媽媽見到就問朗朗：做咩黑住口面嘅？學校發生咗咩事啊？朗朗冇答媽媽，繼續打遊戲機。媽媽呢，好想去鬧朗朗㗎啦，但係佢冇咁做，反而佢坐咗喺朗朗隔離，細細聲咁講：我見到你有啲唔開心喎，我想坐喺你隔離陪下你。你想講嗰陣啦，我會好樂意聽㗎。過咗一陣間，朗朗就話俾媽媽聽，原來佢喺學校入面呢，俾小明笑佢啊，話佢畫啲公仔唔靚，佢好唔開心。媽媽冇即刻教朗朗應該點樣做，反而佢問朗朗：咁你諗住點做啊？朗朗諗咗一陣間，就同媽媽講：我諗住而家唔理佢，過一陣間先再同佢講咯。跟住媽媽冇再俾任何意見，淨係同朗朗講：記住有啲咩嘢，我都好願意聽你講㗎。喺呢個故仔入面，媽媽冇不停咁去鬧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成日都黑面，咩都唔同我講啊？反而佢俾一啲空間時間朗朗，等朗朗準備好嗰陣，就話俾媽媽聽。媽媽亦都冇不停咁去教朗朗你應該點樣做。媽媽佢反而去問朗朗，引導朗朗去思考，去用自己嘅方法解決問題。等朗朗知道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啦，都有媽媽呢個避風港喺度。其實頭先嗰啲古仔，家長問細路仔嗰啲問題呢，都係圍繞住3個重點嘅。冇即刻直接咁俾答案。小美佢砌唔到個城堡喎，媽媽會問：點樣個城堡先唔會跌呢？循序漸進咁問問題。朗朗返到屋企，媽媽問：係咪學校發生咩事啊？當朗朗打開心扉嗰陣，媽媽再問啲深入啲嘅問題。咁你諗住點做啊？引導佢思考。樂樂份測驗卷做得唔係咁好喎，媽媽冇話應該點樣做，反而係引導佢諗，下次你可以點樣做呢？不如我哋攞返片頭嗰啲比較批判性嘅句子，邊做問題，又可以點樣問呢？做錯咗啦，你覺得邊啲位可以做得更加好啊？都話唔係咁做㗎啦，你覺得點解會咁嘅？咁做先啱㗎嘛？你覺得仲有冇其他方法啊？下次唔好咁做啦。下次你想個效果唔同，可以點做啊？係唔係問細路仔問題就可以打開佢哋嘅心扉，佢哋就會同我哋傾心事呢？其實呢啲問題係我哋大人同細路仔中間嘅一條橋，可以慢慢幫我哋建立我哋之間嘅信任同埋安全感。安全感唔係話你幫細路仔去解決問題就可以建立到㗎，反而係佢有問題嗰陣，佢知道你喺佢身邊係會支持佢，唔會去抽秤佢。抽秤嘅意思即係捉佢嘅錯處，又或者貶低佢。反而係佢有問題嗰陣，你係真心想了解佢，喺佢身邊陪佢，自自然然佢就會打開心扉同我哋傾心事。下一次我哋再講下有咩其他問問題嘅方法，希望呢啲都可以幫到你啦。下次見。
拜拜。